大家好，我係 King 師傅，嚟緊咧就會講下咧一九七六年丙辰年出世嘅朋友喺2026年丙午年咧嘅運程嘅。好啦，首先啊丙咧就去咗乾卦，咁哇，今年自身情緒內裏嘅情緒比較波幅最陽最剛猛嘅火對住最唔穩定嘅水，陽同陽啦。喺度上刻，即係佢內裏情況係會時起時落，情緒有啲，但係就未去到暴躁。今年呢，朋友緣幾好，唔錯喎，諗法好多，想做嘅嘢有好多，朋友緣又好多，因為咧六合咧係代表多嘅意思，咁即係佢有好多諗法嘅今年，或者朋友緣都幾好，唔錯嘅。而且佢執行力幾強嘅喎。但係有多少血光，就建議咧農曆年後咧就去抽血驗身啦。抽個兩筒血去啦嚇，咁驗咗個身佢，咁出咗個血佢喺我嚟講洗牙係冇血嘅，就算有都係好少嘅啫，所以咧化唔到血光。化血光嘅意思係咩咧？喺未曾有血光之前，我哋出咗好多血，咁佢代替咗嗰個血光，或者當個血光嚟嘅時候，我之前已經流咗咁多血啦，抵消翻佢，個意思係咁樣啊。另外仲有個咧會快，比急趕快啊！除咗有血光血光點嚟嘅咧？都係太急太趕啦！好多慢中中好急好趕嘅時候，咁就會出意外天衝，咁同雙門走埋一齊咧，咁就好容易有血光嘅問題發生啊！咁有啲咩令你唔舒服嘅咧？今年咧會有傳統固有嘅問題，對你嚟講仍然係造成壓力，而嗰啲問題係變唔到嘅，都係咁嘅。每個人都唔同，譬如係感情，或者喺生活上邊，或者喺前途上邊，或者錢上面或者喺人事關係上邊，對你嚟講壓力嘅話，今年都仍然係麻煩緊你，而呢啲問題係喐唔到嘅。今年所以咧就冇辦法解決。咁幫你嘅咧，1976年嘅朋友，今年咧做嘢可以圓滑啲敲個門，打個電話，搭膊頭搞掂嘅嘢，搞掂佢啦。咁唔使下下親力親為啦多啲去旅行，對你有益嘅，或者去多啲地方係可以放鬆 relax 嘅。女士可以去多啲做下 facial spa 呢啲地方啦。男士可以咧適當地去揾啲飲下同呢3幾個知己飲下酒食下雪茄咁嘅地方去放鬆一下，對你自己有益嘅。另外咧如果諗嘢比較心思細密啲嘅話咧，諗嘢諗得再深入啲咧，對你係有益嘅。今年讀書運都唔錯喎，1976年嘅朋友都仲好後生其實讀書終身㗎呢件事咁今年讀書運唔錯，考試應該都幾好，同埋咧對自己要求高啲啦，無論係內在外在都好啦，執靚啲，整靚啲自己心裏邊有內心有提升啦咁對你嚟講嘅自身運咧係有絕對幫助嘅。好啦，工作上邊咧，今年工作咧就爭啲會有都多少有啲麻煩。第一係工作嘅進展未如理想，今年好多嘢都係被拖住，唔係好行到向前，即係唔可以好快咁去 next step，唔係太順利，都係被拖延。而且好多時候都有工作上面有問題，除咗拖延都有問題發生啦。哇，鑊鑊新鮮鑊鑊金嘅感覺，咁希望咧神土月你都旺嘅，神土越旺，但係又受衝受衝。今年咧除咗頭先講嘅自身之外咧，你都係好似有一個俾人抌咗落條激流，抌咗落去嘅感覺，衝走咗，唔知去邊點唔係自己控制好多嘢都咁所以今年唔需要太進取開工收工喺自身上面係咁樣處理，工作都係有多少麻煩但係好在咩咧？好在你被沖走咗嘛，個工作想揾你嚟黑，想俾啲麻煩你，佢揾你唔到呢個都係好處嚟嘅。至於上司上邊咧，佢又冇打攪你嘅，又唔會煩你，又唔會俾壓力你，咁即係你自己都要搞得掂啦，算係。不過係難啲，都算係搞得掂。錢銀上面咧幾好唔錯喎，俾我 friend 咁即係咧錢銀算係唔錯咯，喺咁多我由1966年講到而家1976年，財帛宮算係叻仔靚仔喎，今年咁財運好但係
財運好還財運好，唔好因為一句師傅講你財運好你就走去好大嘅槓桿去做啲咩我話俾你財運好咧就係正財嚟嘅，偏財不嬲都唔會同大家講你偏財好你就去炒下嘢咁樣唔關事，正財好啫。跟住咧做到感情上邊咧就今年就比較多摩擦拗撬咯，但係大問題就唔會有嘅。男士1976年出世嘅男士個脾氣今年喺感情上面啦，個脾氣都大嘅，好大下咁自己知道咗啦。咁你算命嘅目的就係知道咗點樣去知道咗咪收下咯，自己唔好喺感情上面有咁大嘅脾氣，對住你嘅伴侶咁大脾氣咯，自己收埋咯。好啦，健康方面咧就恭喜你，小病小痛冇大礙，傷風感冒嘅嘢啫。咁今年幾好唔錯，真係喺工作爭少少提多次大家正月16打後咧就去做個 body check 因為正月至初1到15咧新年咧就去見血就中國人就唔係太即唔老禮所以就16打後盡快去做個 body check 去影咗血光佢啦。好啦，1976年丙辰年出世嘅朋友咧，大家可以點讚關注同俾個 like 我嘅。如果想知道今年專為你1976年出世嘅朋友奇門個佈陣係點樣佈嘅咧，去到幫你趨吉避凶咧，可以喺評論區嗰度留言，我想知點佈陣。OK， 我會揀啲有緣嘅朋友咧，話俾你知點樣佈嘅陣。祝大家今年2026年丙午年咧新年進步，身體健康，事事順利。